腐柱。為咗我哋飲得水先。飲多水。Hindi ano siya ba？你咁樣攔住好啊，唔使俾一來啲老人家可以扶住嘅。係啊。一來唔使俾啲車行嘅。哇！上邊有人行嘅喎。喺度住攔住唔俾人行嘅。係咩？啲人喺度打劫。嗯。有啊，山邊上。得閒無事先喺度翻嚟。入個窿嘅。有個窿咪入啦。個窿唔怕嘅，可以喺度搭地鐵嘅。去坑口搭又得，去寶林搭又得。係啊，呢個好似人哋拍戲嗰個嘅。唔係啊，而家係靜啲啊，放學好旺嘅。係。夜晚行呢度好靜嘅。嗯。多啲老人家喺度行。嗯。多數啲人又行電影多嘅。嗯。因為咧，隧道啲人驚靜啊。嗯。但係帶咗我哋行嗰邊，得我哋行呢邊。嗯。而家我哋過馬路㗎啦，係咪？我哋要過馬路啊嘛，過咗過馬路㗎啦。去到出邊，唔使行翻入啲公路。係啊，哇！喺嗰度都穿過咁，唔使行大咗嗰條。係咯。喺啲花大啲嘢花幾靚。呢？山頭都係嘅，呢啲花嘅。嗯。呢啲似唔似芋盒啊？芋頭。係咯，你係咪芋頭咧？未必係嘅，唔係芋頭係嘛？係芋頭，但係你似芋頭。呢個你個揸住嘅咧，